大家好，我係美麗。咁今日咧接到咗一個香港業主嘅放盤啦。咁今日咧嚟參觀翻一套咧呢一套3房2廳2衛嘅單位，而且業主咧係重新裝修設計過嘅。往呢一邊睇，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景觀如何。嗱，呢一個咧就唔係最頭排嘅一個景觀啦，但係咧我哋坐住喺呢度咧係可以欣賞到我哋呢個海景嘅。咁今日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係建築面積101平方。落樓樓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維港沙灘噶啦，咁喺呢邊嘅話咧啱好可以望到我哋呢個煙花燃放區啦，同埋我哋呢條釣魚帶。咁平時中意出海啊、出去遊玩嘅話咧，其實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左手邊咧呢一個灰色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長沙灣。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嚟講咧，就係俾佢擋住咗。因為當其時長沙灣嘅老細咧買呢塊地嘅時候，被碧桂園咧當時佢自己係留咗最好嘅一塊地塊嘅。咁我哋咧今日咧介紹呢個單位嘅話咧，唔需要頭牌嘅價錢，因為頭牌呢啲最前面嘅都要賣到成百幾萬以上噶啦。咁我哋今日介紹呢套單位咧，總價咧只需要77萬。嗱，坐喺呢度就可以欣賞到海景，而且咧呢邊嘅話咧係唔需要你爬上山嘅，因為呢邊咧係有觀光 lift 可以直接上到嚟嘅。業主咧喺呢度咧整咗我哋呢一個晾衣架，咁平時喺呢度晾衫咧，其實都係非常之 OK 噶啦。不過咧唔需要晾衫都得，因為喺攝影師後排嘅位置咧，嗱，業主整咗一個洗手台啦，同埋咧呢個底下咧佢係預留咗你放我哋呢一個洗衣機嘅，而且呢個業主嘅洗衣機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可以排嘅。上面呢度你亦都可以擺翻啲收納啊、儲物啊呢啲，平時放啲洗衣粉啊，放啲嗰啲晾衫架啊，收晒喺入邊都 OK 啊。佢晾衫其實咧嗰邊咧，你唔使驚佢冇通風，1、2、3、4 4扇窗，包括咧呢邊咧都有2個窗。呢個玻璃嘅話咧，頭先我睇咗咧係雙層嘅玻璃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嘅嚟到現場可以 𥄫 一 𥄫 嘅。呢套單位咧係一個香港業主設計嘅，大家可以睇下背景牆咧重新係整過嘅。咁喺呢度咧整咗一個好 high 嘅卡拉 OK 啊！嗱呢邊咧業主好多嗰啲碟咁然再望翻呢一邊嘅話咧，我見到咧佢個 sofa 咧都係真皮嘅，呢個 sofa 其實有時坐喺呢度都覺得好舒服。我覺得咧，我今日咧拍到攰晒啦！一入嚟嘅時候咧，我感覺呢間屋咧其實咧都幾溫馨嘅。業主又點綴咗一啲嗰啲招財貓放喺呢度，睇起身就覺得好精緻咯。上面呢度嘅話咧，其實咧全部都係我哋呢個發展商元豐交付嘅呢一個頂嚟嘅。咁其實咧呢一度咧係有少少甩漏咧，就係有少少裂縫咁佢將呢個雪櫃咧，佢就擺咗出嚟呢一個位。呢個雪櫃咧係熔升嘅，可以生態保鮮、冷藏、冷凍好智能啊！跟住咧呢邊嘅話咧，呢個插頭咧都係英式嘅，咁幫你整好啦。香港朋友上到嚟咧，唔需要話再要帶轉換器都得呢度都可以整好晒噶啦。入門呢度咧可以用嚟咧直接擺放我哋呢一個換鞋嘅地方咁換鞋啊，平時喺呢度換鞋，換完鞋之後喺呢度試下試衣鏡。今日咧喺呢個試衣鏡呢度仲見到我哋個美女攝影師平時電掣位就喺呢度啦。咁平時關門嘅話咧，關開其實就係咁樣噶啦。原嚟個雪櫃咧移咗出去咧，係因為呢度咧係整咗一個咧放碗嘅地方。哇！呢個好重手啊！呢個佢啲五金位咧做得唔錯五金位。即係佢拉起身係好有節奏嘅。點解啲裝修咁貴咧？呢個業主，因為佢嘅櫃咧全部都係用咗索菲亞嘅呢一個牌子嘅。底下呢度咧，哇！平時做收納擺啲刀叉叉果然香港人真係精緻啲嘅。廚房濕巾呢啲，跟住呢度咧爐頭咧全部採用國內一線品牌方太牌嘅抽油煙機，就係發展商元豐交付嘅。咁呢度咧仲擺咗一個咖啡機嘅嗰個架，同埋呢度咧仲整咗一個消毒碗櫃嘅。呢個消毒碗櫃都係業主自己裝嘅。跟住喺度翻呢度咧 Panasonic 嘅呢一個係焗爐嚟嘅。呢個焗爐可以用嚟整好多嘢大家可以睇下，蒸魚蒸蛋啦，呢啲好閒啦。
整蛋糕啊，整麵包啊，嗱呢啲全部都可以整啊，啊全部淨水機都有埋，連埋呢啲啊煲粥都得啊，喺屋企啊呢一邊大家可以睇下熱水爐咧，呢啲都係有嘅，燃氣錶啊呢啲嘅話咧，業主已經係布裝好晒噶啦，啊香港業主開啊關啊呢啲都備注埋。連埋防蚊嘅紗網喺廚房呢個位置咧，向出嚟咧係望翻我哋呢個小區嘅內園園景噶，啊非常非常之舒服啊！呢、這個內園園景真係好正。咁佢呢度咧係有個趟門嘅，啊平時開關咧都係 OK 嘅，冇問題嘅。啊呢間屋咧，即係佢到處整咗啲擺設嘅櫃嘅話咧，就可以做好多收納咯。同埋呢啲佢嘅呢啲材料都 OK 啊！哇，原來連埋個化妝鏡咧，嗱發展商交付俾你嗰個咧，佢係冇個譜嘅其實啊，但業主咧全部都重新整過，大家可以睇下啊，洗頭水啊嗰啲全部都整得幾好，哇！呢個瞓一個大人，上面瞓一個大人，其實呢度瞓2個人都得。呢度好似個即係好利用到盡喎個空間，果然係設計啊！嗱呢啲窗簾啊，呢啲全部都有做好埋噶啦，佢個窗簾都設計得啱啱好，我覺得呢個設計得好好啊！嗱呢個咁樣拍入去，又可以底下做翻啲收納。果然係香港人間屋啊！呢間屋即係咧，你作為客房啦，招待下啲朋友、啲小朋友嚟都得啊！呢度有間房間係可以直接通出去到我哋呢一個嗱，呢個咧佢本嚟嘅電掣係喺呢度靠牆嘅，業主改咗嘅啊！哇，好似酒店咁樣喎，創維嘅電視，好似嗰啲酒店咁樣咧。嗱，平時瞓喺呢度可以睇電視。燈咧業主都換過晒噶，連埋呢個窗紗咧都有多一層2層嘅窗簾。喺呢間房間係可以望到我哋呢一個全海海景嘅。啊，連埋插頭位、無線充電、床頭櫃、真皮大床。哇，真係正啊！嗱呢度咧又整咗個空間，你可以喺呢度辦下工啊、充手機啊。櫃桶啊，呢啲全部都有預留好晒嘅，咁你到時衫啊呢啲嗱3格啊夠晒你放啦。跟住嗱，再望翻，哇！呢個小豬佩奇用廣東話點樣讀啊？嗱，主人房睇海景嘅，佢喺呢度都係做咗一個沿住飄台嘅設計啊。平時咧嗱，好多業主咧買咗維港灣咧，其實都話呢個地方可以設計啦，似佢咁樣設計擺啲擺設，真係好 cute 嘅。佢呢度咧嗱，即係利用得好好咯。嗱呢個設計都好好啊，好少見喺國內，真係好少見。國內嘅人咧，要麼擺嚿鬼死咁大嚿嘅嗰啲嘢喺呢度，係咪先？你哋將個空間咁利用得好薄薄地咁樣，咁你如果話日常咧用嚟收納啊，咁擺翻啲嘢啊都 OK 嘅。呢個係可以喐嘅，係咪？哦，原來係咁樣噶個設計，咁呢度可以擺乜嘢啊？擺乜嘢？諗下先。兩邊都有床頭櫃，其實咧喺呢個位置企喺呢度咧望翻，其實個海係好闊好大嘅。其實真係用我手機影唔到出嚟，用我肉眼望起身會更加大更加舒服。本嚟呢度呢個位咧，正常我哋國內嘅設計咧會做衣櫃，佢呢度都有衣櫃嘅。嗱，呢度衣櫃同埋業主咧真係好精緻啦，連埋呢啲掛衫嘅鈎啊，全部都整好埋。同埋有個設計我第一次見，原嚟咧佢係一個鑽石嘅門嚟嘅，呢個業主改咗，真真正正嘅乾濕分離，而且佢呢個玻璃咧都好厚身。佢呢一塊咧比較闊啲，我覺得如果對於老人家嚟講咧，其實呢個如果真係沖涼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喺呢度扶下。同埋佢呢個改咗下咧，佢雖然會有個棘啦，但係佢咁樣咧，佢唔使話驚積水嘅原因啦。我呢個咧就有啲細，不過你空間係咁就只能咁噶啦。防蚊紗網明窗啊呢啲都係有埋晒嘅。呢個單位計到翻
呢個價錢嚟計嘅話咧，都係圍到翻7600幾蚊嘅呢一個單價。因為目前咧業主開呢個價錢嚟講咧係唔過分嘅，因為呢個價錢嚟講咧，按照翻佢個裝修嚟講係 OK 嘅。嗱，首期嘅話咧，24萬啦，當你俾30%。咁如果月供咧30年嚟計嘅話咧，呢個月供咧，呢個單位嘅每個月月供咧就係2200蚊左右嘅。咁如果話咧你係想要供翻個20年左右嘅話咧，就係喺翻個2939蚊。即係咧，你如果係供30年咧就2200，供20年咧就係2900。如果係供10年咧，就係幾多？10年咧就係5117蚊。咁嗱，呢3個月供嚟講咧，其實咧就都唔係話算係太高噶啦，因為似翻呢啲單位嚟講咧，目前咧首期嘅話咧銀碼要求都唔係太高。咁而家針對於香港用戶嚟講嘅話咧，喺國內借錢嘅話都係 OK 嘅。咁首期嘅話咧，正常都係俾30%。咁利率嚟講嘅話，同我哋港人同埋內地人享受嘅利率都係一樣嘅，都係3.0嘅呢個利率嘅。咁只要你有工作證明啦、糧單啊、稅單啊、收入啊呢啲嘅話咧，每個月有我哋呢個準時嘅薪金收入嘅話咧，都係可以做到銀行貸款嘅。準備好你嘅身份證、回鄉證，如果有結婚就帶埋結婚紙一齊上嚟做按揭就 OK 噶啦。呢套單位如果係想要香港付款嘅話咧，呢個業主都係喺香港嘅。咁我頭先咧睇咗佢嘅呢個情況嘅話咧，佢咧係銀行係冇欠款嘅，所以其實呢套單位隨時都可以現金交易。如果你有現金，即刻寫張支票俾佢，業主即刻上嚟過戶。咁各位香港朋友，如果你哋中意啲港 feel 嘅感覺，又想要揾翻啲香港業主嘅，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值得過嚟現場嚟睇一睇、及一及都係 OK 冇問題嘅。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咧支持各大關口、各大機場啊，可以接送大家都係 OK 冇問題嘅。咁今期嘅呢條片我哋介紹呢度，下期再見，拜拜。